魚蝦餃嚟賣，哇！真係有拳頭咁大喎！啲嘢食咧真係七七八八啊！蝦餃仲大過個豬肉丸，係啊，我都係未見過。都唔係細㗎噃，我知點解咁大嘅，因為佢係一個3人餐嚟嘅，3到4人餐嘅。試埋呢個，哇，好企理喎！唔好滗落去咯。唔係冇所謂。Hello， 早晨啊！而家係朝頭早7點半都未夠，我哋又去8點半都未夠，我哋去飲早茶，去芳村飲早茶，大三元啊！今日勁啊，有大優惠，咁啊，今日天氣非常非常之好，因為颱風已經過咗啦，有嗰種秋涼嘅感覺，個天又藍啦，空氣污染指數又低啦，呢就係颱風嘅好處咯，即係捱颱風嗰陣。熱點講啊？人哋話即係廣州就真係颱風有好處，但係人哋咁惠州嗰啲啊真係就吹到好大傷害，好大損傷。深圳都好緊要，聽講咩嘢啊都幾勁，深圳惠州啊。咁啊，廣州就好彩啲嘅。廣州係因為嗰個因為匿咗上去，風水問題係啦，風水問題。即係人哋咧南越王咧喺點解定喺廣州咧？有原因㗎嘛。嗱，你睇下個天嗰啲雲係一層一層係有，即係講明有風啦，但係咧左邊有藍色嘅。如果係淨係得雲咧又黑喎，淨係冇雲咧又曬喎，呢啲天氣非常之好啊。20啫，空氣污染指數。你唔好睇到嗰個黑色，其實嗰度係雨雲嚟嘅，又係。哦，不過今年咧颱風特別多啊，聽講又有一個啊叫白海豚啊，但係就應該唔會吹過嚟，應該已經形成咗啦，又吹過嚟，唔會吹過嚟我哋中國大陸啦。唔好過嚟啦！夠啦，佢飛吹去日本啊，聽講話係，連台灣都冇影響嘅。咁啊係啊，都好密啊！呢排啲颱風啊，今年係咁啊，厄爾尼諾現象啊，或者會叫聖嬰現象啊。有啲即係反為咧緯度高嘅地方，好似歐洲嗰啲，哇熱到嗌救命嗰啲地方。係啦，歐洲嗰啲又暴晒喎，印度啊嗰啲又係喎。跟住你呢啲亞熱帶地區就變到熱帶咁樣。係啊。即係全球暖化，變到。講下今日嘅計劃先啦，我哋都係去芳村嘅，揸得車都係去芳村噶啦。咁去芳村就西朗市場買餸啦，都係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大三元飲茶喺茶滘啊，茶滘會唔會係以前陸羽茶居嗰度咧？真係唔係好知。嗰度都幾企理嘅嚇，同埋仲要免2個鐘頭停車費添。佢以前有一間叫茶滘人家，好鬼抵食啊！係，跟住後邊就變咗陸羽茶居。跟住可能陸羽茶居又唔同香港個陸羽嘅話係唔同噶，個名咁叫嘅。好好食啊！啲嘢都係啊，啲出品都唔錯。大三元，即係如果你話講性價比啊，其實大三元都幾有性價比啊。即係佢啲嘢都幾好食下。冇錯，哇！好多車喎，條路都。咁係我哋晏咗多少出門口啊？因為而家唔同以前啲小朋友放假咧，一係就早啲，一係就晏啲。而家冇所謂，啱8點嗰啲係最弊。所以我哋去飲茶嗰度都唔會塞車嘅，係。其實睇嚟平時塞車都係因為啲家長接啲小朋友返學導致。嗰部自駕係前邊藍色燈嗰個咪自駕咯。佢有規定嘅，而家嗰啲車廠，即係如果你係開自動駕駛啊，要有嗰盞藍色嘅燈啊。係。咁早期嗰啲譬如就走甩雞咯。係啦，就未有規定咯。嗱幾部啊，我哋都見到，再前邊又有一部。藍色燈嗰啲啊，呢個係咩？華為定？華為嗰款咯。華為嗰個系統。據說都唔錯嘅。市區都幾強大嘅，聽講話佢。走最左車道。
內有多個限速60影相。哇！好靚嘅天氣真係，呢啲天氣就適合出嚟遊秋遊啦。但係其實未到秋天嘅，先啱啱過咗大暑啫。好快啊！11月啊，到秋天啦。係啊，11月咧，10月開始已經係好啲㗎啦。10月嘅天氣係好靚，11月就仲係靚天氣嘅。就秋涼嗰種感覺。11月、12月。嗱好啦，我哋嚟到有多個不禮讓行人影相。茶膠花雷路呢度。咁啊，之前咧有諗過去翠園酒家嘅。不過嗰度裝修舊啲咁啊，即係鏡頭嘅右邊啱好遮住咗係嘛，就唔去嗰度啦。唔係呢度後邊係嗰個咩？總之再過啲呢度附近啦嚇。溫祈福啊！溫祈福係。好幾間嘅佢呢度。咁前面仲有竹溪名宴啦。後邊有好多起緊樓啊，芳村就變化大，每一次嚟都見到個棟樓又高咗咁。但係就好多人啊都有時候翻到去荔灣嗰啲都仲未有咁密人流量。荔灣密啲啊！荔灣大條路又窄啲嘅啫，感覺密啲啦。睇下邊條路咧，你都咪話。你好似嗰個叫乜嘢？西華路。西華路就幾時都咁旺啦。係啊。冇講話依家疫情嗰陣都旺嘅啦。係啊。佢係仲旺過龍津路嘅疫情，我講啊。請起步直行。龍津路我試過見過唔係好旺，即係嗰邊冇西華路咁旺嘅，嗰邊舊好多。係。嗰度真係仲係西關大屋嗰啲啊。係啊，仲有啲危樓添。咁啊呢邊就冇危樓㗎啦。有望綠燈通過路口。靚好多。哇！後邊又有新樓盤咯。直行過當前紅綠燈，呢度有得飲茶啊！多到咩咁？進入附路。真係呢附近飲茶多到。不過我哋揾咗個大三元。係。咁以前啊，嗱，我哋而家鏡頭嘅右邊咧，以前咧咪有個食艇仔粥好出名嘅，我執咗粒㗎啦嚇，滿記啊。冇記喺度。就喺右手邊咧。仲喺度咩？冇咗咯。執咗咧。唔好上去上邊。係，唔好上去上邊，去橋下邊就過去南海啊，千燈湖咁就係啦。嗰邊都好多嘢食嘅。係。上次我哋唔係去嗰度咩嘢咩？嗰度有食牛肉幾鬼正。係。走左邊車道250米後掉頭。哦，原來呢度，我大概知邊度。應該係以前嗰個陸羽茶居。係，應該就係啦。就算唔係，都係附近咯。即係究竟係咪攞咗佢嚟做咧？唔知啊。就係呢度。大三元咯。就係大三元。大三元手信。我哋停去右邊。哇，都唔係好多停車位啫喎。好狹窄喎。真係。哇，好旺喎！坐滿，咁我哋上樓上啦。隔離嗰度有。係。我哋揾到座位啦嚇，咁啊已經證實得到咧，就係以前我哋嚟過一次叫陸羽，係咪茶居？我唔記得叫咩名，總之叫陸羽嘅一個地方啦。咁佢之前嗰個做唔掂啊，就要咗佢嚟做咯。咁啊大三元就梗係有保證㗎啦。我哋咧食團購餐啊嚇，佢呢個係90蚊8毫4，咁我哋當90蚊啦嚇。3選1啊，蝦餃、三色燒賣拼或者紅米腸、紅米鮮蝦腸3選1啊嚇。呢個6選3不可重複。咁啊有啲咩南瓜餅啦、牛肉丸啦、手工粉啦、蒸排骨啦、骨腩粥啦、酥皮包，同埋仲有個沙琪瑪添。咁啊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3人餐嚟嘅，哇，性價比超高啊，超高。咁啊收藏住先嚇。有冇兩人餐啊？係啦，咁啊冇兩人餐嘅喎，係。咁啊至於食飯咧，就係呢啲嘅點餸。咁啊如果係104蚊，係有啲咩食啊？ A 餐 B 餐，哦，4個餸我都有。咁啊抵食喎。係啊。
得人哋。薩琪瑪啦，係啊，門口坐到滿啊，係。我哋上咗嚟2樓啊，樓下1樓啊都冇位啊。咁同埋仲有咧，原來而家即係我好少睇啊，即係裝咗個抖音啊，原來抖音上邊都係會有好多團購券㗎。不單如此喎，仲要有咩新客優惠啊嗰啲啊，又睇下抵唔抵啊啦。中午都唔使食。係啊，仲都係咁嘅，咁啊就貴少少啊，但係佢有新客優惠啊嘛。咁但係我就唔用啦嚇，都係用翻美團算啦。咁但係如果新客優惠減翻15蚊咧，就真係再抵啲啦，可以去到83蚊，可以食到5款點心。我大三元啊，就算你翻到去荔灣嗰啲5折茶樓都做唔到啊！咁啊點餐？咁大三元其實梗係好企理㗎啦，公筷啊各種都有嘅。哇！咁啊話説咧，大三元有好多歷史啊！佢最初嘅梗係開喺長堤嗰度啦，相信各位觀眾咧對廣州但凡有啲咁多認識嘅咧，應該都聽過大三元㗎啦嚇。如果講喺餐廳裏邊咧，大三元啊喺即係同廣州係綁埋一齊嘅咁啊，白天鵝花園酒店啊，嗰個自然。但係如果講到有歷史嘅咧，大三元都應該係數一數二，仲有陶陶居嗰啲咯，係嘛？咁咧原來啊，佢係1919年啊。喺溫心田創辦嘅，咦又係姓溫嘅喎，係嘅，其實就係溫祈福嗰個老細，應該唔知係伯父定係家族咧，家族講得好。咁啊意思係咩咧？大三元嘅意思係三元及第，咁係4大酒家之首㗎嚇，同埋南苑啦、西苑啦、文苑啦合稱為4大酒家㗎。咁而且咧當時啊仲要咁喎，大三元啊仲係有裝電梯嘅酒家嚟嘅。嗰陣喎嚇，唔係講依家有啊，好容易有電梯嘅。嗰陣有電梯係好巴閉嘅。咁然之後咧又有大群翅啦、紅燒太群翅啦、太爺雞啦同埋金錢雞呢幾個。係啊，供貨俾佢。咁啊再嚟咧，但係咧隨住呢個城市嘅變遷啦，咁啊大三元咧長堤嗰間啊，2000年4月就被迫關閉啊，咁去到05年啊，仲拆除埋添，仲變成呢個停車場啊嚇。嗰個字都仲喺度，我記得招牌仲喺度，招牌仲喺度。我啊睇住佢拆㗎啦，就係我哋敬愛嘅萬市長嘅手筆啦嚇。咁啊一換一啦，拆咗大三元起咗廣州塔啊，唔關事啊，講笑嘅啫。咁啊後來咧11年開始咧，咁就醖釀重建喺嗰度。咁啊但係咧因為大三元酒家呢幾個名咧俾人註冊咗啊，咁啊只能係叫優大三元。所以其實咧而家我哋食緊呢個咧，佢可以用翻大三元，但係其實都係有個優字嘅。咁啊到最尾24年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味道翻晒嚟啊！啲老師傅助陣翻咯。咁啊喺廣州咧，大三元啊有幾個地方可以食得到嘅。咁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嚟到芳村茶滘啦。咁啊一個咧就係長堤大馬路啦嚇。咁啊聽講咧惠魚樓咧喺芳村嘅分店都開嘅，咁講明咧芳村啲越嚟越多老字號進駐嘅。食運係。佢嗰啲比較有錢啊，冇錯，買得起嗰啲樓嗰啲，冇錯，咩白鵝潭嗰啲都。大三元啊，除咗先頭我講嗰兩間之外咧，仲有啊喺白雲區啊5號停機坪都係有分店嘅。咁但係嗰邊咧就係冇先頭所講嗰個套餐㗎噃，大家要記住啦。頭嗰個團購餐係呢度獨有嘅。除咗飲茶，佢哋仲有好多嘢食嘅。呢啲係海鮮咧，生猛海鮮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市價。呢個唔係市價，肉蟹108蚊一隻。真係仲有太爺雞88蚊半隻，咁又唔係好離譜嘅價錢。獅頭嗰個潮州嗰啲。嗱，桂花扎又有啦。咪就係佢講嗰啲咯。係啊。基本上。咁啊，大群翅就冇㗎啦，應該。大群翅有啊。因為魚翅都仲有啊。有啊嗱。係喎。298蚊啦，38蚊位啫喎，濃湯碗仔翅下邊。一位係68。呢度如果細煲。你咁幾好啊，係幾好啊。好切牛脷。
我覺得呢度幾好食。鮑參翅肚都有啦。即係如果你係嚟廣州呢一個都算係啊，代表性，幾有性價比，幾高係。有性價比嘅。係。仲通常你哋飲茶嚟做咩啊？我哋咧都飲茶咧，即係我少啲講啊，但係其實好多茶客咧都會講下啲股票嘅。咁啊而家又開始熱翻啦。咁啊因為咧，琴日嘅股票叫長鑫科技。咁係安徽省嘅，先頭我哋開車嚟，其實收音機都喺度講緊嘅。唔係叫人投資啊？係唔呢個係純粹聽。係啦，聽同大家講下古仔嘅咋嚇。古仔咪死人間啲人係根據呢個嚟買，真係大鬼鑊。應該唔會咧，因為佢係咁嘅佢係 A 股上市，咁然之後咧就佢係做存儲芯片嘅，即係嗰啲 memory card 啊嗰啲，因為而家貴咗好多，呢個我係知啊，即係大家睇影片咧。未記入嗰張卡仔嗰度嘅，以前平到幾廿蚊嘅啫嘛，40-50嘅啫嘛，而家200幾蚊，哇！200幾蚊，因為韓國嗰邊係啊，炒起嗰個，因為 AI 最主要係 AI 用得多，所以炒起個價錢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佢係因為 AI 咧，佢呢個題材咧就，所以個股票會升咁多。琴日嗰隻股票啱啱上市係喺中國內地咧，股票上市第一日咧係升幾多跌幾多都冇限制㗎。咁所以咧佢8蚊6毫6招股價，一路升咗5倍，係啊5倍，咁佢應該係中一手係1000股咧，應該係嘛？1000股如果係哇恐怖咯！佢係因為因為嗰個芯片係啊，即係8000幾蚊一手入場，然之後中咗嘅話就可以變成49000幾最高嘅時候，就係因為芯片，你做芯片成功咗，冇錯啦，即係激死你。係啊，有啲嘢就係逼出嚟嘅，逼出嚟嘅，同埋但係其實佢都等咗好耐，因為呢個牌子我哋都聽咗好耐㗎啦。我哋買嗰啲稍微平價少少國產貨咧，國產貨佢係比較好嘅做得。咁啊當然你話同外邊嗰啲比，韓國嗰邊價韓國嘅靚啲啦，市場佔有率都大啲。咁但係咁啱撞上呢個 AI，咁啊梗係樣樣都升價啦。你梗係買翻啲經濟實惠啲嘅國產牌子，而家事實上佢都唔係太差嘅，係啊。咁啊上一集咪同大家去睇過電腦市場嘅，其實就係嗰度賣嘅啫嘛，係咪？咁咧嗱中籤啊，盈利啊最低啊都賺2萬，最低講緊嘅係嘛？佢應該唔係1000股，佢應該唔係上海上，應該喺深圳上啊！好明顯講到咁啊，大家都知我係唔係好識㗎咋，我都係聽人講同埋睇下啲新聞嘅。佢應該係深圳上，一中就500股，所以佢咪賺2萬咯。係啊，個早排咧睇新聞韓國嗰啲股票啊，哇跳嚟跳去，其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嘅啫。即係成個股市一日可以升10%，又或者跌10%。係啊！而家嗰啲科技股係咁嘅，你一突破咗某一啲科技嘅或者技術嘅，咁佢啊把聲升到咩咁啊！咁同埋仲有喎，佢呢個市值啊已經超過咗工商銀行啊！其實工商銀行而家已經唔係低價㗎啦，超過工商銀行啊！唔係使乜死咁發展科技。係啊！咁當然嗱，最後同大家講埋啊，我係冇投資呢個股票，先頭我所講嗰啲嘢，亦都唔構成呢個投資嘅邀約嚟㗎嚇。投資可升可跌啊，你自己承擔，好冇？咁啊好多茶客咧嚟到飲茶，咪講下股票啦，係咪？即係好多人都話，通常呢啲時候咧就係離場嘅最佳時候啊！唔知啊，嗰啲唔識啦。時間啊，唔到人。係。又同大家講下嚟呢度嘅交通路線啦。咁啊，最近嘅地鐵站咧就係花地灣站啊，1.4公里。咁如果步行係需要20分鐘啫，當然我就唔建議大家步行啦嚇。咁啊，另外咧仲有坑口站嘅。但坑口站都唔係近㗎啦嚇，都幾遠㗎，好入嘅其實。冇錯，再立步行啊都要28分鐘㗎。咧大家如果想嚟呢度咧，我嘅建議咧，除非你住到好遠，如果唔係咧，一出嚟就打車咁就最好㗎啦。咁啊或者去翻長堤嗰間啦，不過長堤好似係冇呢個團購餐㗎。唔係間間有嘅。唔係間間有嘅，我睇下先嚇。真係冇㗎佢，但係佢呢個係下午茶咯。
88蚊啊，咁啊都抵嘅。有啲咩啊？蝦餃或陳皮牛肉球啦，同埋呢度咁多個就6選2啦，再嚟2選1啦，咁即係有4款點心啊，係咪4款啊？係啦，4款點心，咁啊呢個價錢都 OK 嘅。係有冇早2至3人餐冇，即係得下午茶。團購餐我講緊嘅。但係下午茶呢度6折啦。係嘛？係。6折好平㗎啦，你最貴嘅點心都係30蚊。係。咁都 OK 嘅。哇！好多團購餐，通常我哋食嘢都係先睇下有冇團購餐，係咁噶啦。事情係咁嘅，你偶爾一次咧食好啲都冇所謂。但係如果你長期做嗰樣事情嘅，梗係要計啱條數㗎啦。好似有觀眾問：點解你哋去山姆啊咁捨得使錢去西朗市場啊？要我計住，梗係喺西朗市場買嗰啲嘢日都要食㗎嘛，梗係要計住㗎啦。去山姆捨得使錢。同埋今次我哋去山姆都唔係好捨得使錢啫。係啊。捨得使錢嘅嗰啲咩牛小扒乜鬼？係啊，冇2000蚊都落唔到樓啊！真係，係嘛？計到10先至買啊！唔算使得多。梗係唔算捨得啦，人哋捨得嗰啲成車嚟買啊，先算。咁同埋點解會去西朗市場使咁少錢咧？就係因為佢真係唔貴啊嘛。同埋咧，有啲嘢咧，你唔可以買咗擺喺度好耐㗎。係啊，係咪？少而家得嗰2個。係啊，得2個人食飯，咁你買好多嗱。點解我哋去山姆買咁多？第一打風，第二佢啲嘢真係大份，同埋個女翻唔嚟，係咪？因為嗰個冇得揀啊。嗰個蛋糕，琴日先食完，個麵包依家都未食完。係啊。喺山姆買嗰啲啊嚇。咁個咖啡梗係冇咁快食飲晒㗎啦，咁啫嘛。但係你西朗嗰啲咧，其實2到3日買咗就要清嘅。譬如你話好似買嗰啲橄欖油啊，知好襟食。係啊，食好耐㗎。你如果講捨得使，你嗰啲咩牛小扒死汁啦。係啊，嗰啲2餐就食晒㗎啦。好孤寒嘅我哋。好鬼孤寒。已經點好餐啦。不過原來咧，如果唔點團購餐咧，係88折嘅呢度係。哇！我哋有咁多嘢食，5款點心啊，係90蚊，唔係98蚊嚇。一個點心已經送咗嚟，水牛奶焗酥皮包應該係嘛？佢呢度真係手工點心喎，上菜都唔係話你一落完單即刻就擺低晒成張台嗰啲喎，呢個要咬嘅。我怕佢一咬咧，嗰啲汁噴晒出嚟。咬鬼咗嘅蝦餃嚟。哦，邊個？至於蝦餃嚟埋，哇！真係有拳頭咁大喎，咁啊講笑嘅，有個茶杯咁大咯。哇！我真係未見過咁大嘅蝦。哇！我繼續食埋個包先，喂，好鬼肚餓啊！真係幾好食啊個包，個酥皮好脆，好新鮮。係薑撞奶啊！裏邊唔係淨係水牛奶咁簡單。哇！我都話呢度好食。係啊。嗰啲薑撞奶擠晒出嚟啊，又幾過癮喎！真係薑撞奶，有好濃嘅薑味。呢個好過癮。呢個好過癮，耐都抵啊！不過其實所謂耐都係10分8分鐘嘅啫。不過就好難食得好優雅咯，嗱，逼晒出嚟嘅。份量又夠大，得嚟又有新意，唔係好似嗰個好出名嗰個美食家講近期講嘅，佢話幾多個餐牌，佢講順德啊，2/3都一樣嘅，要有創新先得噶嘛。我覺得佢講得好啱，呢個算有創新。
因為其實佢咁老嘅牌子咧，即係淨係食老本都夠啦，唔會。啲嘢食咧就嚟得七七八八啦。蝦餃仲大過個豬肉丸，係啊，我都係未見過。都唔係細噶噃。成個包咁大。喂，佢哋啲份量好勁啊！哇！呢籠排骨未見過咁大，我就未見過啦嚇。呢個先誇張。呢個我都未見過咁大。哇！呢個係比乒乓波仲大。係。使唔使食呢個咁大隻？我而家仲食緊呢個薑撞奶酥皮包。包嚟買蝦餃。咁型蝦餃。哇！我知點解咁大嘅，因為佢係一個3人餐嚟嘅，3到4人餐嘅。哇！爆汁，呢啲你冇辦法夾住食㗎，一定係要夾落個碗度食㗎。成個叉燒包咁大。成個叉燒包咁大嘅，跟住佢裏邊就係全部都係蝦，哇！真係誇張嚟。呢個絕對係見過最大嘅蝦餃啊！哇！如果啲外省遊客見到嗰啲開心啊！開心到不得之了。一嚟就點2、3輪。裏邊有汁嘅，嗰啲味道調得都好好啊！有細個飲茶食到蝦餃嗰啲味嘅。哇！飽啊！最後咧，連呢個燉水牛奶都嚟埋啦嚇！哇！真係好大份，我淨係食咗1個蝦餃，1個包。呢個包都幾流。先頭點心未嚟之前，我係非常之肚餓嘅，我到不得之了，想落架車度攞餅乾食嗰種㗎啦。我諗佢整好一上嚟都好快，佢係第一款點心，即係落個單先去整嘅，一整好就送上嚟嚇。試下呢個肉丸嚟嘅，呢個唔係牛球嚟㗎，芫茜肉丸應該係。呢個到時就唔使話甜肉啦。佢入邊有啲桑葉啊。桑葉喎，係喎。嗱，呢啲咪有創新啦。冇，好多地方都有嘅。阿姑姐嗰個食燒鵝嗰間，好平嗰間。我之前喺一廚食過。係啊，就係哇咁得意嘅桑芽咁樣。桑葉上邊嗰啲芽，所以特別嫩。就唔會話黐牙。係，佢如果係淨係用如果用到葉嗰部分咧，佢會幾鹹嘅，但係呢個一啲都冇。蝦餃先誇張。喂，係呢度咁大隻㗎嘛？我嚟試下個排骨，黑蒜排骨係咪？呢度底下有芋頭喎。哦，仲有芋頭，係下邊係芋頭嘅。哇，好粉啊！好粉。呢度仲有芋頭好食過排骨。嗱，啲黑蒜咁樣食咪好食咯。好靚。生吞黑蒜。哇！睇見個表情好似。唔得。有黑蒜味，但係唔會嘩眾取寵。試埋呢個，哇，好企理喎！哇，唔好滗落去咯。唔係，冇所謂。又鹹又甜。呢個碗先頭唔係鹹嘅，花膠燉水牛奶，好清甜。佢唔係嗰種飲奶茶嗰種甜，係啦。佢呢個算係特價。唔錯。之前喺其他店嗰度食都有。
呢度唔知有冇花膠其他嘅咁。有花膠啊，我啱先食到，即係雖然唔係話勁多，嗰啲咁樣，但有。我哋麻麻地嘅啫。呢餐係評價都幾高啊！因為傳統得嚟又有新派好似呢個咁又有新派有創意嘅。因為經濟實惠得嚟，份量又唔嘢少嗰個蝦餃咁大個，淨係得啲比較平價嘅咩大炒麵啊，炒食飽你啊60蚊嗰啲咁樣，又有花膠嘅，點下燉水牛奶啊，就算你唔花膠都咁而家咧9點47分啦，再過多10零分鐘咧，呢個優惠券又嚟啦就搶呢個，今次係美食啊！喺個雲閃付 app 度撳，喂，會有啲咩店咧？軟兜兜咁揀啊！明大名苑番禺嘅永利飯店好啊！如果抽中咗，我就去永利飯店食清平飯店、寶源酒家呢度有個寶源酒家。一老字號。喜愛軒。喜愛軒都有。係廣州酒家。廣州酒家肯定有。係好多啊！廣州酒家，陶陶居。就係嗰啲老字號嗰啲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，先頭就喺右邊呢度，咁都幾企理嘅冇位喺前邊咯。冇位係前邊都仲有一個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咁睇咧，即係之前唔係大三元開始執笠嗰時咧。其實嗰段時間感覺廣州嗰啲茶樓係冇咁多。冇。即係嗰啲餐飲業係好低迷嘅。如果佢唔低迷，點解執啫？就係你好似嗰個陶陶居又俾人收購啊，呢啲老字號酒家又冇咩人食啊咁樣。但係而家唔同啦，而家廣州嗰個餐飲真係興旺發達啊，可以講。廣州人夠為食啊嘛。廣州人嗰啲諗法就係食咗先係自己嘅。係嘛？哇！外母嚟又唔知佢點行。係啊，右邊嘅。喺前邊轉右嘅，唔係呢度嘅。呢度仲有個竹梯。100米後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。係呢條車道啊，個公交。係啊，個公交慢啫嘛。係。共享車道啊，電雞同谷，哇！呢度真係。走最右車道，即將向右前方進入轉右專用道。如果先頭冇位，咪嚟呢度咯。不過呢度都好多人。進入轉右專用道。哇！嚟過幾次都冇位喺度嘅係。哇！咁大架車，嗰個電雞都想同佢搶位喎。嗰啲地磚嚟嘅，睇到起屋啊！嗰啲樓啊！如果唔係咁大架車，點會俾入城啊？係啊！嗱，上邊又有啊，茶膠。呢啲係回遷啊！咁你仲有啲唔係回遷嗱，嗰個喜來登啊嗱，隔離係。就係大酒店。即係唔係香港講嗰啲大酒店啊？唔使好耐，呢一紮都係起晒樓。綠燈轉左。路口綠燈可過。上邊全部都係樓盤。以前個花鳥魚蟲咯嗱，快到咩咁啊！嗶一聲起好啦嗱。走左邊車道，即將喺紅綠燈轉左。全部變晒萬科啲樓盤啦。轉左。轉入喜着路。嗱，呢邊焚水小區啦，最舊嘅。右邊係。係啊。疫情嗰陣我都嚟睇過，係而家完全唔同晒，同佢真地。入邊有間牛腩粉好食，我就記得。但係好似冇咗咯喎。冇咗啦。唔記得啦。哇！你睇下嗱，呢度咪就係花鳥魚蟲市場咯。嗰時仲以為佢一笪爛地喺度挖緊嗰時，仲以為。睇怕都係爛尾㗎啦。係啊，爛尾㗎啦。但唔係咯。萬科嘅係萬科嘅。哇！快到咩咁啊？起到好快啊！芳村呢邊起樓，不過都算起得慢咗。佢如果一早搞咧，可能真係天河都冇咁咩嘢啦。即係唔使話將個城中心喺晒東面，西面係冇點樣搞過。
哇！呢度一拆㗎啦，隔離呢度。以前賣茶葉，依邊賣雀㗎，賣雀賣貓狗㗎。哦，佢而家就剩翻呢笪地，1號線同25號線萬科嘅樓盤。萬科樓盤，萬科咪唔掂嘅咩？萬科咁唔係嘅，佢深圳地鐵猛咁泵水啊嘛。係嘛？總會有辦法嘅。轉右，然後走中間3車道。佢呢啲屬於優質資產，佢邊度會咁容易放棄啊？然後走中間3車道。如果嗰啲開喺山卡拉嗰啲，就難講啦。嗰啲就直接唔要噶啦，笪地仲起咩樓啊？起咗冇人買噶啦。500米後喺三岔路口，即係嗰啲咁嘅3、4線嗰啲地啊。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，建議走左邊第2、第3車道。廣州呢啲唔會你畢竟就係廣州，仲要你芳村都係算老城區啊嘛。梗係啦。最左線，不要上坡。佢仲要係廣佛中心啊嘛。白鵝潭嗬。係啊，白鵝潭嗰個概念。所以佢呢度嗱，你話佢冇錢，佢一樣起咧，萬科。附近醫院又夠多，又有多茶樓嗬，又有大市場。市場小學校咧，300米後喺三岔路口靠左走最左線，不要上坡。走左邊2車道，即將靠左走最左線，不要上坡。好似白鵝潭嗰時有一啲攞咗嗰啲地冇錢，咩市政府馬上就接手啦嗰啲。靠左走最左線往學道路，叫你嘔翻出嚟。南方向行駛。你唔開發啊嘛？你會好似以前咁俾你攞咗笪地就可以，20年之後再開發咁啊！但係我哋嘅附近咪有啦。係啊，而家啊，你一攞咗你又要開發，計稅啊要。以前嗰啲好多嗰啲香港嗰啲攞咗地好平，佢就好後期先開發，等到20年之後再開發咁啊。走右邊話落雨喎，喂！落雨快快脆脆買完啦，走。係啊。前面路今次又睇下買幾多錢。係啦。即係山姆同西朗市場，佢真係都唔同兩個概念係嘛？完全唔同啊！係啊，即係點講？你喺山姆買盒嗰啲蛋糕，就已經等人喺西朗買啊。係啊，唔係使得咁多人嚟買餸啊！你啱先聽唔聽到隔離嗰個阿姐講佢話喺山姆買親1000幾蚊。係啊，我哋喺山姆已經算使咗錢少，試過係有一次同阿表妹仔媽咪去就使咗成1000幾蚊，其餘都係好少嘅。因為買咁多你又食唔晒，主要。你話單價計咧，佢又真係平嘅。我就記得有一次啊，買嗰山姆嗰啲大蛋糕，哇，完全食唔晒。放咗急凍之後，都唔好食啦，已經都。就係稍為。但係西朗就唔同，我哋係買新鮮嘢食噶嘛。係啊，你買菜啊，新鮮嘅肉啊。豬肉今日都可以買啲啊嚇。買嚟煲湯啊。係。哇！嗱，突然之間啊，都幾大雨喎。個西朗啊好啲嘅，落雨都即係只要唔好太離譜啦。因為佢仲有棚喺度。係啦。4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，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。所以就喂都幾大喎，唔係不過唔怕嘅，個天你睇下佢唔係話好暗嗰種。10分鐘嘅啫。係啊，大不了喺架車坐陣先嘅啫。個天啊出太陽嘅噃，琴日都試過，琴日。我都話唔使10分鐘嘅呢種。我諗停車嗰陣已經停咗雨啦。佢就係曬一陣咁，個天都光嘅你睇。啲人話廣州嗰啲叫濕雲雨。哦，濕雲雨。呢個詞其實一早就有濕雲雨，我哋細個就聽過。即將喺無端端就落，進入私有道路。冇咗啦。係啦，又停咗啦。笑死！幾快？我都話唔使10分鐘嘅，睇佢嘅天。你會嚟買西瓜嚇？哇！妹妹咁乖，看檔添啊！細個得㗎，唔使買咁大個，1蚊半一斤啊！唔使去
去啦。係咯，大嘅就2個半。係咯。啊，落雨都不減嚟買餸個熱情㗎嚇，咁係，不過先後未落雨嘅。尤其咧打咗2日風啊，咁今日都要嚟買下餸㗎啦，唔係好記食咩？多人喎，多人過上次嚟嘅，會唔會價錢貴啲咧？應該唔會，因為個風其實影響唔係好大嘅。我哋買西瓜1蚊半節瓜，應該多人喎。咩都有得賣啦，啊靚女買得好開心嘅。咁由於我哋得2個人咧，所以又唔會買太多。啊平時買3隻節瓜，咁而家淨係買2隻咯。番茄呢個係莧菜，係紫色嘅，真多人。尤其啲小朋友放假，咁爺爺嫲嫲婆婆阿公啊帶埋嚟啦。西洋菜嗰啲係雲南西洋菜啊，5蚊，不過得好少。仲有咁靚嘅青瓜都係3蚊3嘅，山東嘅全部都係，架車買到滿啊，帶埋細路出嚟添，仲要涼爽啊！即係外邊咪落雨咧，裏邊係涼爽咯。好，買粟米，今晚食係嘛？粟米紅蘿蔔咁咯，琴晚都係粟米紅蘿蔔喎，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成日食㗎，冇問題嘅。5蚊1份。但係佢呢啲搣開咗都冇問題啊，當市場越整越好啊！上邊咧呢度都整埋啲風扇嘅。咁頭咧，我喺停車場見到有架港牌車，係純港牌車，唔係兩地牌喎，即係黃色嗰種。但係可能喺呢度賣餸，唔使買咁大個㗎。三水西瓜1.3一斤。就要啦，改得啊，整得。哦，咁快我哋先又買咗一輪啦嚇，西瓜啊各種都買咗啦，咁餸擺咗翻架車先，再嚟買一輪啦嚇。魚滑主要係買肉咯，朝頭早可以買肉。通常咧我哋買呢啲咧都係即係未必3冇有得賣嘅，通常都係冇嘅，因為佢大份啊嘛。我哋其實好少喺3買。係啊，佢嗱，譬如話。烤雞翼咁呢度應該係冇啦，或者大蛋糕咁樣就冇。多數咧就上網。咖啡豆更加冇啦。上網啊！上網啊又冇節瓜賣嘅。係啊，你喺沙漠買嗰啲進口嗰啲咩牛奶啊、咩咖啡嗰啲啊，嗰啲你又梗係喺嗰度買。係啊，而家家庭主婦係肯定要睇下邊度抵買先去邊度買㗎嘛。新鮮牛肉咁你就呢度㗎啦。係啊，係進口牛咁啊3冇啦。哇，貴到鬼咁。咁啊，我哋又今日可以睇下呢度啲牛肉貴咗幾多喎嚇？貴乜鬼啫？本地嘅。係啊。澳大利亞嘅嗰啲係。係澳洲牛啊嘛，澳牛俗稱。一場雨啊，灑咗2滴啊，又冇咗啦嚇，過雲雨呢啲叫做。39又唔係貴喎，吊龍40，肥牛50，雪花58，又唔係好離譜喎。呢邊咧就賣緊牛丸啊，呢啲牛丸賣得過嘅，不過我今日唔賣，又火爆咁多人嘅，黃啲啊嘛。平啲咯。買牛肉喎。39。韓國又唔係話好貴啊，都進口嗰啲貴，因為呢啲本地嘅唔貴。通常咧呢啲係貴州嚟嘅。你攞齊嘅就攞俾你收工，4個22蚊就好收工㗎啦。要聞下先，呢嚿線骨靚喎。夠晒大嚿啊！16蚊1斤。老闆娘推薦我哋買埋嗰嚿，都係16蚊。哦，原來呢條棍係咁樣做嘅。嗰嚿先。係。幾好肉啊！呢煲湯好啊，又唔會太肥。好食啲啊！係。冇買牛肉啊，買咗豬肉咁啊係。最初我哋都係諗住買豬肉，今晚煲湯嘅啫。豬肉啊真係平啊，牛肉啊貴。
又唔係而家已經係算平嘅啦啲牛肉，好似呢啲豬肉咁樣都係10蚊㗎，梅頭啊梗係貴啲嘅，16到啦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呢啲係新鮮豬肉嚟㗎，唔係雪藏㗎。嗱，先頭有個叔叔咧想買嗰嚿排龜，佢又唔買喎。如果佢唔買，我哋就賣㗎啦。好真繁忙啊，西朗市場賣豬肉檔咧都多人過去沙苑啊，以前沙苑好多嘅，而家都係走嚟西朗買嘅。係難停車。係。只能夠真係去行下嘅啫。呢度係真買啊嘛。呢度停車5蚊雞2個鐘，甚至乎唔使錢。係啊，又或者你嚟到有一部電雞都仲得。沙苑其實唔係咁方便。我哋停嗰次啦，10蚊1個鐘。係啊，仲要睇住啲時間喎。要冇位㗎啦。哇！最旺就華記啦，啲燒肉。係啊，澳門燒豬啊。再睇下啲牛肉，40零蚊，最平39咯，38。啲炒青瓜好啊。又唔係話好靚嘅品質。呢檔係我哋成日買嘅，啲已經俾人揀晒。係啊，俾嗰啲火鍋店啊攞鬼晒㗎，嗰啲咩吊郎，剩翻嗰啲係大髀肉啊，好鬼。姐姐咁拉埋架車仔嚟買，咪買得多咯。我哋可能再買啲水果，因為已經買咗大西瓜㗎啦。水果唔買啦嗬。買西瓜。差唔多咯喎咁。呢度全部都係水果，龍眼咧10蚊斤啦已經。你啊，好甜啊！燒臘多人買喎。有荔枝，不過呢啲唔係本地嘅，呢啲應該係廣西啊，糯米糍10蚊，算平㗎啦。貴啊，龍眼平咯。6蚊1斤四川脆梨，可以啊。啲細年啊，從化荔枝都要18蚊1斤啊！唔知咩意思咧？佢咁嘅，因為個荔枝咧或者龍眼呢啲係主要係荔枝啊，受好多因素影響。但係如果咧排除呢啲外來嘅因素，即係譬如雨水啊、天氣咧，因為佢儲存養分啊，佢每年都要結果㗎嘛。咁佢儲存養分時間唔夠，用咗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就有分大年細年，呢啲係幾乎冇得錯嘅嚇，唔會連續2個大年嘅，因為佢啲養分儲存咗就係咁多㗎啦，所以就有分大年細年咁解咯。如果你再加埋一啲雨水啊嗰啲，咁就更加啦。唔係㗎，舊年係大年嘅，出口都唔關事，就係佢儲存養分嗰一下，即係北方買晒咩？以前淨喺廣東賣㗎嘛，你而家全部都走晒出去。都唔喺廣東賣，廣東又少咗，都咁因素嘅。咁我哋去再買啲口立濕啊，咩瓜子、花生嗰啲咁啊走啊，喺呢個方向過去。呢度新開。哦，新開啊，咁鬼多人嘅。不過嗰個澳門燒豬好食。係，嗰間最好。呢間未食過。湛江美食一條街啦，又湛江啊。其實廣州好多湛江人。係啊。潮汕人咧就喺深圳度。係。粵西嗰啲又喺廣州嘅比較多。嗱，有湛江嘅，呢一個區域都係湛江，後邊又係啊嚇。有一檔潮汕嘅咯。深圳多潮汕。係。廣州啊，湛江會多啲。湛江、流年嗰條最多。因為畢竟都係講府話啊。大西瓜啊，食唔晒啊，2蚊半1斤，太大隻啦，係啊。油桃呢啲係咪？甜嘅3蚊半1斤。我哋啊唔買嘅，因為呢度都好旺㗎，賣麵包呢個。要買啲翻去口立濕食下，合桃酥，仲有肚臍餅賣添，我哋叫肚臍餅。於羊城呢度買餃子終於唔使排隊。唔係喎，要嗰個啊，哦係啊，紅記梗係要排隊啊！我哋一
食到都夠晒。係。餃啊、乾蒸啊、鳳餃啊。我買咗啲人咪翻去早餐咁咪蒸嚟食咯。係啊，排晒隊。以前我哋都買嘅，朝頭早蒸咗個女嘅早餐啊嘛。係啊，佢咩都有賣。不過多數都係佢。又嚟開箱時間，大家估下今日我哋使咗幾錢？使咗60蚊呢一對啊嚇！咁啊，大家覺得性價比如何啊？個肚啊5蚊9，咁其實最貴係個豬肉嘅啫嘛，30蚊。買得多，豬肉係買咗2斤幾。係啊，咁其他都係。哦，2斤啊！2斤啊！豬肉，切翻啲肉出嚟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個扇骨冇辦法。有冇搭到其他俾我啊？冇，乜都冇，就係扇骨。得啊！佢呢個係黑豬嚟嘅。係。咁你可以將呢啲軟骨呢部分咧，你就可以靚翻出嚟啊！咁你攞嚟炒都好食嘅嗰啲邊邊嗰啲肉。咁啊，剩翻嗰啲骨，我哋就攞嚟煲湯嘅。就係咁樣。嗱，你好似呢啲肉，佢唔鞋㗎，佢呢啲肉係。係。骨邊肉點會鞋咧？骨邊肉啊嘛。咁啊，仲有呢個8蚊幾洗咗。係啊，3條粟米，呢條粟米爛啊？唔係，有蟲啫嘛。哦。都好新鮮嘅，呢條新鮮。咁啊，仲有2個節瓜。2蚊幾，好似係。個7一斤。買咗個西瓜。8蚊。8蚊雞。性價比一流啦。夠㗎啦，呢個西瓜。而家就係食咁大個西瓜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哋呢個星期嘅要食嘅嘢。咁啊，可能會買啲菜啊，中途咁咯。今個星期。應該唔得，食到星期，睇下我哋出去食幾多餐飯咯。唔係，一般我都會上網再買。即係補充一下咁。係啊，去美團。冇錯，有好多人嚟買餸啊，嚟到而家就出去咯。咁啊，所以咧就要排隊啊。大袋細袋咁嚟買啊！咁其實我哋都係咁嘅啫。咁就影片到呢度結束啦，我哋都係時候翻。而家11點就哇，拉埋個車仔，唔係車仔，呢啲平板車嚟買餸。哇！哎呦，啲小朋友帶晒嚟買餸。市場先至學識嘢啊！或者有啲人連雞蛋係點都未知啊！有啲嘢真係差到。哇！你睇下幾個天黑到。呢度鶴洞橋，鶴洞大橋，嗰種暴風雨前夕嗰種感覺，嗰啲雲啊，烏雲密布，好好睇，好震撼啊！落啦啲雨，落出雨啦，翻嚟海珠區啦。走左邊兩車道，即將靠左上坡。喺當前道路繼續直行900米，前面紅綠燈路口直行。好震撼啊啲話。嗰個中華廣場方向嗰度。靠左喺主路行駛，往東紅中高架高峰中路方向行駛。